同埋我覺得咧，願意溝通同埋情緒穩定咧，佢係有少少掛鈎嘅。其實我覺得係，我覺得情緒穩定都係即係 for 一個長遠嘅關係嚟講，都係好重要嘅一個特質嘅。因為譬如話我哋可能日常啊，真係可能要處理好多工作啊、屋企嘅嘢啊。咁如果你嘅情緒係唔穩定嘅，突然之間你又好 negative 嘅，係。咁其實係會令到你好大負擔。冇錯，情緒穩定嘅人，佢當然佢都會有係唔開心嘅事，係唔開心啊、嬲啊嘅情況啦。但係就佢可能佢嗰個分別就在於表達方式。冇錯啦，佢嬲嘅時候，佢會唔會無啦啦去指責你啊？或者對你惡語相向啊？或者會唔會話無啦啦就反台啊？咁樣都有噶嘛？係啦，係啊，我都覺得咧，即係你點樣表達我哋嘅情緒先係最重要嘅。即係譬如你頭先講到話啊，你會先停一停。或者你有情緒嘅時候，你唔係即刻咁樣，我要爆出嚟啊！我即刻我就要講啊，要理論啊咁樣。